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10月23号，今天是重阳节，重阳节安康，切记祝人哋重阳节快乐，今天就记，即是切记祝人重阳节快乐，不要祝这些，还有就是最好就出街吃，还有登高，增强这个抵抗力和这个身体的强健的，是的，理论上重阳节呢是登高的，是啊，清明节就拜山的，重阳节未必一定拜山，虽然很多人登高和拜山是同一样东西，因为我们呢这个 studio 附近都有个很出名的，就是位置是放孝子去拜山的，今天有机会的封路措施啦，都是所以我们很早就录了今天的新闻联播的，样好，那我先跟大家讲一下，昨天都有封路措施，那就是这个香港单车日啦，是取消了防疫限制，不用戴口罩啊等等之余呢，就第一次即是举行这个香港单车节啦，那是昨日凌晨五点钟开始的，那大师知不知道其实封路有没有影响到你昨天出街？Okay，我昨天只出街吃晚饭。吃晚饭，啊，所以应该解封了，啊，咁大会就说有接近5000人参加啦，咁其中一个的竞赛项目发生的时候呢，就临近这个科学园附近来的，咁就是发生了这个连环单车相撞，13个人受伤，咁我见到吊片呢，就有个人呢就冲了落去个雪糕桶之后就跌了出来啦，跟住飞弹了几米之后，他就用隻手揞住个头，跟住后面的人睇唔切啦，太快了啲单车，跟住就一即是二三的全部就冧晒咧后边，咁啊呢段路15分钟又再次发生意外，即是其实发生了两次啊，应该系，咁啊大会就话今年的赛道同以往有啲唔同，认为意外咧系偶发性，咁有啲工作人员同埋裁判就在场指挥啦。根据医管局截至琴日5:30数据咧，有27人系受伤送院嘅，当中1人系情况严重，16个人稳定，10人出院。啊，我唔知道句算唔算偶发性啦，因为其实单车挺危险的，当然，譬如赛车，赛车年年都有意外的，即是经常都有撞车的意外的，单车也是，单车毕竟是人包铁都叫做，所以即是皮包铁，我相信 是有一定危险性的。系咁啊，即系啲人就话哇，点解冇啲警示啊？即系可能前面有啲提示，后边我因为紧张，佢哋点会唔知道啊？啲人乜都讲啊，你可以点提示啊？你当你咁快速度嘅时候，冇得提示噶啦。系啊，即系又断手断脚咁样啦，即系去完呢个单车节咁啊，大家就小心啲啦。好，咁跟住之后就另外我哋又讲下乱抛垃圾啦。咁啊，即系咦？就大家小心啲啊！啲垃圾蟲，因為即係放飛劍啊，或者將啲嘢隨街亂放啊等等咧，都開始加咗罰款啦。咁亂拋垃圾就由1500去到3000。咁街頭啲垃圾桶，琴日就大致上非常之乾淨啦，即係食啲小食啊，有個家樂坊對出嗰啲小食店都係好乾淨啦。你去咗啊？睇嗰啲片睇到，系啦，咁跟住之后咧，食环就话下昼5点咧，即系截至琴日下昼5点咧，一共系对呢个乱抛垃圾发出2张嘅啫嘅定额罚款通知书，系啦，咁唔知会唔会警告咗先咧？即系咁，另外就布兰街附近50米嘅后巷咧，其实好多食肆都会放一啲纸皮箱啊、发泡胶箱，同埋啲厨余嘅垃圾桶啦，唔系垃圾袋啦，即系黑色垃圾袋摆晒喺后边噶嘛。咁其实本身都好正常，即系啲人都餐厅后面是放很多东西在后巷的，那么粗略计算大概有30件大大小小的垃圾，那昨天在布兰街都有发现，那就是的，就是这些都会有些对成对，可能本身摆开的人就会觉得喂很不方便啊，这样，但是大部分市民都欢迎这个罚款。定额罚款条例在公众地方抛垃圾吐痰等定额罚款金额提高至3000元，而阻街和非法棄置建築呢就定額罰款金額就提高至6000元。是的，那呢就是包括吐痰啦。我記得我很小的時候，就很多很多年前，你都知道我很老的了。你未夠2元搭車，我就記得這個。有一句話叫隨地吐痰乞人憎，罰款2000有可能，傳播廢路由此起，衛生法例要進行。我要抹低先，即系讲咗呢句话之后，即系话当时就喺好多好多好多年前，你起码系我细个嘅时候，已经系有罚款2000啦。
咁你話而家罰款3000又究竟有幾大阻阻嚇力咧？即係你話幾多年冇增加到咧？明唔明白個問題喺度？咁至於就係隨地非法棄置建築，店鋪左街嚟非法棄置建築等廢物啦，咁定額罰款就提高至6000蚊嘅。咁如果你係我睇見到啲人就大家話好開心，好開心啊！咁就係、是、因為可以係將個定額罰款，將個即係啲人成日擺曬出街啦，嗰啲咁嘅嘢。咁但係咧，你會睇見啦，好多鋪頭咧係其實根本就唔夠地方擺貨，因為而家唔同以前啦。以前嘅時候咧，你諗下我細個，即係唔係我細個未出世嘅時候，百貨公司知唔知百貨公司啊？百貨喎，賣一百樣嘢喎。而家係是但去執，是但去間鋪頭量，你冇得兩三千種。冇得千零種貨，你都簡直唔可以競爭咧。我指嘅意思係無端端一間鋪頭，無端端是但一間辦事多啫，啱啱已經唔止100種貨物啦，啱啱啊？即係話你諗下，而家一間鋪頭可以入幾多貨啦？咁根本上係完全唔夠擺。咁但係如果你係經營一個生意嘅嚟講咧，你係而家嘅鋪頭咁貴咧，你如果去擺得多嘅話，你都係。餵唔到皮，你如果佢咁，你如果唔你交足租，擺咁多貨嘅租咧，你亦都係餵唔到皮嘅。咁所以咧，呢、這個又係到到最後又歸咎啲地產霸權啦，又係到到最後你咁搞法嘅話咧，我唔係話佢哋擺出嚟係唔啱，但問題我覺得如果佢哋唔咁擺出嚟，根本上擺唔到咁多貨，而咁貴嘅租金嘅話，佢哋唔擺出嚟嘅話係好難經營咯。所以到到最後其實啲人如果係好慘好慘好慘嗰啲，其實係如果你全部執借曬。全部將所有地產租金的執正曬，其實基本上咧係冇辦法生存咯。即係已經係大家已經係，即係話我可以咁講啦。譬如僭建啦，香港如果僭建，如果係我諗香港嘅僭建咧係大概係可能係等於係2-3% 嘅總面積嚟嘅。你拆曬所有僭建嘅話咧，你即係大概冇咗2-3% 嘅面積啦，總面積啦。即係話，如果以咩嘅嚟講，可能係等於係你幾年嘅供應量嚟啦。嗰個 supply 嚟拆曬所有僭建。咁於是乎咧，你咧就會發現咧係如果你將所有呢啲咁趕曬咧，你又冇咗好多面，你又會冇咗好多面積噶啦。咁所以其實如果多跟住之後跟住之後，其實我哋已經將我哋嘅人生我哋壓縮到咩地步咧？我哋嘅人生啊，壓縮到我哋壓縮到係我哋翻工非常之細嘅面積啦，係咪？又有劏房啦，又有食飯又非常之細嘅面積，非常之窄啦。咁其實我哋已經係將人生壓縮到咁樣噶啦。但係啲人仲要話啲樓價跌，啲租金跌，咁冇辦法生存到。咁即係其實我哋將我哋生命壓縮到好緊要咯，都仲係唔得。咁你話可以地產霸權掠到我哋幾緊要？真係香港地少人多。我哋壓縮到咁樣，佢哋仲話。他哋仲話咧，而家啲樓價跌、租金跌，佢哋生活唔到。咁你可以知道，我哋比之前嘅時候，比地產霸權剝削得幾緊要。樓價跌、租金跌都生存唔到。係啊，跌到佢哋，跟住我哋大家就生存唔到咯。樓價跌咗嘅話，我哋都係俾唔起咯。你話如果全部揸正嚟做嘅話，你話如果嗰啲鋪頭全部揸正嚟做，俾我哋足夠嘅生存空間嘅話，基本上就係、是、租金鋪租再跌一半都唔掂咯。執正嚟做，執正嚟做，即係我哋有。吃飯闊翻少少啊，係嘛係嘛，食嘢闊翻少少，住嘅地方闊翻少少啦，已經係嘛，都解決唔到，即係好似深圳咁咯。而家咪翻有翻深圳啊，你冇錯，你有冇翻深圳？最近就冇，但係我就知重陽節呢個長假期係有超過46.7万人係出境，通關後新高啊！我個妹嗰啲係我話俾你聽，呢個係無可再咗，到到最後係講緊70-80万人嘅，到到最後頂點，因為實際上香港而家個地產霸權咁樣生活唔到咯。即係而家大家去到喂。人哋嗰啲商場幾大個啊！入到全部都幾寬闊，係咪先啊？啱唔啱？鹹曬咁樣嗰啲。點比啊，大佬係咪啊？人哋咁寬闊咁好嘅環境，你根本上你香港全部都壓即係黐窄黐咁樣，點行啊，大佬？
又逼喎，即係咧，如果上課落課，你又撞到啲本身行緊街嗰啲啦，係啦係啦，就咁咯，冇曬上課落課，冇曬所有生活空間咯，大家仲覺得咁樣係正常嘅，咁我真係頂唔順。你去反映咧，啲人話你投訴王啊 ，OK？ 唔係個投訴王，佢你根本上你係生存唔到，但係佢哋而家大家已經係話租金太平。而家已經話佢哋頂唔順啦，但問題即係你可以證明係幾大鑊啊！即係話我都話咗，而家租金要跌一半先掂，樓價都跟住再跌一半先掂，先至有競爭力咯。咁我哋係啦，咁啊講住咁多啦，大家就要小心啲留意，唔好亂拋垃圾。好，咁跟住之後講下施政報告啦。咁頭先都講土地問題、房屋問題，大家都係最關切噶啦。咁啊，即係呢一個嘅任內第二份嘅施政報告啦。咁我哋行政長官李家超啊李生咧，咁佢就會公布噶啦，星期三。咁佢嘅社交媒體咧就發布一條片啦，就話佢嘅施政報告沿用呢個綠色啦，同佢首份嘅施政報告一樣，咁都係講發展，但係今次咧就擺得前少少嘅就係經濟啦，擺喺第一位。咁就為民生添幸福為題啦，延續用幸福發展為題。咁啊，即係佢就喺 Facebook 就話過呢三個月咧，佢團隊都好勤力啦，就做咗40場嘅諮詢會啊，走訪好多人嘅，即係聽下大家意見點樣可以寫，即係真係制定一啲嘅大綱咁樣。咁啊，多謝大家嘅意見啦。咁佢就制定咗具體嘅措施嘅。佢就話呢一份施政報告係屬於每一位市民嘅。嗯，係，我一定唔係屬於我咯。是啊，他就是譬如政府於8月成立了的促進股票市場流動性專責小組，由證監會前主席唐家成擔任主席，已經是戇狗了，成班人沒有做過證券的，是全部整個小組是沒有人做過的。 OK， 你找些律師咯，找些律師去做咯，笨，找些會計師去做咯，是不是啊？那些人全部不是正經前線的人來的嘛，你找個 iBanker 去做，明不明白？所以整班戇狗了。你去年的時候我已經說了，你想去年我是不是已經說一定要拼經濟先了？你現在才說已經遲了一年了，不聽我們說，只是聽街邊那些人說，推最蠢的身邊全部都是豬籠來的嘛，那豬籠跟豬籠拖在一起，難道會得出好的結果嗎？不是三個臭皮匠，那個豬角三個臭皮匠都不等於一個豬角豬角兩啊！呢個講啊，即係嘛，全部都臭皮匠啦！有冇人識嘢噶？冇個人識嘢噶。唐家成都識嘢啊？係就係證監會主席，證監會主席啊，佢就係攣到香港嘅證券股票市場爆炸嗰個人啊嘛！今時今日個股票市場搞到咁，證監會主席係咪責無旁貸啊？你仲揾證監前主席唐家成任主席，咁咪俾死人得咯？係咪啊？那個人是整死了股票市場的人來的嘛，是吧？大家可以看回最近港股什麼情況就知道了。是啦，那你在唐家成那裡做，你就智力問題咯。唐家成啊，是不是先，對不對？為什麼今時今日你都想打個勝仗的人啦，是不是？大師是聚焦這個股票會不會引發水，是但什麼不是水問題，是我告訴你減了沒有 L 用了，沒有夠了，沒有 L 用了已經，是啊，成班人你再繼續有陳，你繼續用那班人，他慢慢豬籠，我告訴你死定了，不用想啊。大師10月23號講的，看看隔多一個月大家看看個情況。咁今次其實施政報告大家就係聚焦頭先講話會唔會減壓啦，同埋就係鼓勵生育啦。前嗰幾日其實講咗啦，生育就每人派兩皮嘢。咁阿Bob就話：喂，少咗8皮啊，咁啲遲啲生啦，咁樣或者早啲推出啦。即係最大鑊就係咩咯？最大鑊就係Stephen咯。Stephen 係摘咗之後先至生，摘咗就先。喂，他们搞 YouTube 了，现在跟他老婆阿 Gly 妈妈有千多人订阅，看到最近这么厉害啊，他们都真的那千多人，我们都没有千多人订阅了，大家喂，大家快点订阅先，经常挂你看。哇，最近啊，我有识个朋友啊，他说我认识我，跟着呢怎知最后还合作了，他说我成日看你的，日日去大师到看你啊，这样跟着你知道谁来的，我完了才跟你说阿赵山啊，赵柱基啊知唔知我系咯？有主机又识，系佢二月上过嚟噶嘛？记得就我知我就赵主机又识，系啦吓。唔系赵主机又冇识呢个介绍，非常之熟，非常之熟。喂，佢好识食噶，好识食啊！
你講食嘢嘛，佢話佢好中意食嘢。佢做做飲食出身喎。係啦，跟住佢就同我講話，最近即係搞嗰啲國安嗰啲中心嗰啲嘛，咁佢又叫我去考牌。係嘛？喂，你親近多啲佢啊，佢有料㗎。有料嘅。有料㗎，係啊，識好多嘢㗎，同埋識好多人㗎。係啊，可能介紹到，可能你從此之後飛黃騰達都唔定。正啊，係啦，叫佢上多啲嚟做節目。好，咁其實李家超都幾忙啦，即係我哋特首啦。咁其實佢都係啱啱先去完呢個殘運會啊。咁其實琴日就開幕啦。咁全場85分鐘啦，咁就上演咗呢個大蓮花，俗稱大蓮花嘅杭州奧體中心舉行嘅奧體中心體育場係啦。咁啊，即係多由呢個中國國務院副總理丁薛祥啦，亞洲殘疾人奧林匹克委員會主席 Majid Rashid 同埋呢一個國際殘疾人奧林匹克委員會主席 Andrew Parsons 咧，就擔任主禮嘉賓。開幕就以呢個心相約夢閃爍為呢一個主題，多個環節由呢個傷健人士表演，包括國旗進場時啦，另外有兩名聽障兒童係表演呢一個我的祖國，升國旗同埋奏唱國歌嘅時候，聽障人士咧以手語表達愛國之情嘅。係我仲有我又完咗 ，Timmy 係仲有嘅。啱啱係啊，就係啱啱先開咯，即係個殘。丁薛祥就係一個就係負責香港事務咯。但係當除咗香港事務之外，佢都係好多嘢做。是啊，嗱呢個亞殘混籍嘅，都係喺杭州啊，咁啊，大家就留意住我哋港隊啦，係咯，港隊即係今次有咁佳嘅成績啦，之前喺中東好話 shit 好，中東好流行嘅姓嚟嘅，係好流行嘅，中東好多人姓呢、這個。姓呢個咩？丁。Rashid 咯 ，Rashid。哦 ，Rashid， 即係頭先講呢個 Majid Rashid 係啦。Majid Rashid 好流行啊。好，咁跟住之後講下啲小意外啦，咁就即係首先講翻，琴有個發燒嘅男童咧，咁佢就同佢阿媽咧就去到急症室求診，咁因為咧當局即係佢哋可能就要等好耐啦，於是佢個母親咧就唔耐煩，就將佢個 B B 搭落個地下喎。跟住呢個媽媽咧，竟然俾人拉啦，咁佢係28歲嘅啫，咁啊涉嫌虐兒就俾人拉咗嘅，係啦。咁雖然係好多人虐兒嘅。但佢系情急喎，即系话，情急都唔使掟落地噶，咁所以呢啲系真系唔该。所以你如果揾男朋友同女朋友咧，我觉得最大镬嘅就系你要揾一个揾一个意志比较坚定啲嘅咯。即系如果你揾男朋友嘅话，最少佢唔会锯咗你咯。好惊啊！呢个吓，呢个好咩噶？咁你揾一啲即系嗰啲会打女人啊，或者锯杀女人啊，咁嗰啲你要去小心啊。即系女人嚟讲，亦都系一啲系，如果你要佢生仔嘅话，你系一个情绪稳定啲咯。我识嗰啲情绪唔稳定嘅女仔系非常之大镬嘅，后果好严重，会自残啊咁嗰啲。自残翻个 Kelsey 咩？自残都冇所谓啊。你唔好殘我嘛，啱唔啱？你自殘我唔係一個問題，你自殘都冇問題啊。係啦，唔好即係唔好搞到我，好多人搞到你，好多女都自殘嘅，但係問題自殘嗰啲咧，多數都係至少佢唔穩定，因為佢自殘嘅，佢自殘得就會殘你咯。咁所以係好會好麻煩，會好你揾一個清醒啲嘅好啲。攬炒喎，可能捉住你。唔係咯，啲攬炒嗰啲咧，多數咧都係咧，佢好其實佢好唔為得你嘅，先會攬炒。即係多數都係多數都係啲即係唔會話佢因為好愛你，跟住就點？唔會嘅，多數攬咗實際上係唔愛你嘅。係啊，多數都係咁樣，好難同你解釋呢樣嘢，但係好奇怪嘅，因為嗰啲係情緒好唔穩定嘅人咧，其實係唔係因為佢哋愛你，而係因為佢情緒唔穩定嘅。是因为恐惧，是因为智力问题的。那你讲到这个伤害自己和伤害他人身体，其实最近真多了很多后生仔，是年轻人讲升了22%的那个自杀率，其实都很高。那近月这么多接二连三，其实也都见到有人跳下来这样。咁啊，啲校方就開始發表呢個聲明啦。八大資助大學嘅學生事務處咧，琴日就發表咗聲明嘅。咁就講翻咧，就話關注本港大學生嘅心理嘅健康，呼籲咧就大學生要重視個人心理健康啦，明白自我傷害絕不能解決問題，鼓勵學生要尋求幫助啦，向信任嘅人傾訴啦，善用校內同埋社區提供嘅支援服務，同埋有朋嘅即係有輩嘅一啲關懷同埋支持嘅。
即我覺得如果他哋識去傾偈嘅話，其實就唔會發生呢啲慘劇嘅。但係佢哋就係、是、即可能諗埋一邊，或者壓力大咁樣。大學生有得幾大壓力咧？唔知道我都唔知道，因為我已經你讀大學嘅時候冇壓力噶嘛？我唔覺得有壓力喎、啊。係嘛？佢誒已經係八大嘅時候，算係都即係如果你讀大學，你都有壓力嘅話，或者啲人又做咩？你其實不如其實我會發現咧無論你壓力係來自嗰個人嗰個基因，即係所以咧，你咧其實如果你咧係好受壓你好受唔受受得壓力嘅話咧，基本上咧你係越係放鬆，你越大壓力。是啊，即是所以呢你会看到呢那时呢就算是中国走难的时候打仗的时候呢都好少人自杀的，现在的自杀率不会低过那时候，所以其实是无所谓的，成日都说哎呀给多些空间等他们，其实你越给空间他们越不给压力他们压力越大，其实很多人不知道这个问题，你压力越大越是没压力咯，壓力越大，係啊！嗰啲巴勒斯坦啲人啲都唔會自殺啦，係咪先？哦，寧願係嗰個叫做係寧願係自殺式炸彈啊，啫係咪先？你一寧願係殺人啊，啫阿嫲嫲都唔會去自殺咯。所以其實咧，自殺率咧就因為你就係太舒服，所以你先會自殺嘅。即係但係啲人成日玩解，成日都係嗰個叫做分唔清楚呢個問題咯。因為即係等於咧嗰個人咧，我話俾你最煩啲人係咩嘢咧？最煩嗰啲就係退咗休嗰啲人啦，即係冇嘢做啊嘛，係冇嘢做就跟住佢同你講嗰樣嘢咧。原來你又非常之雞毛蒜皮嘅，但係佢哋嗰一天咁大嘅，即係同隔離個鄰居嗌一交啊，哇！跟住我都唔知點搞法，即係係啊，即係同個鄰居嗌交啊，跟住之後少少事，跟住之後就同你哇講到好大件事，你都唔知做乜嘅。但係因為佢哋就因為完全冇壓力，所以你應該人係應該壓力有壓力生存嘅。但係啲人好少人解，好少人講唔到講聽得明嘅。講到呢個明，講到呢個明啊！而家呢個學生就係太冇壓力咯，俾多啲壓力佢做多幾份工啊，咁就冇壓力咯。是啊，因為你要為兩啖飯去奔波的時候，你就不會得閒諗呢啲，即係、啊、哎呀，又有失戀啊，咁可能又要死啦咁樣。係啦、啊，你點解決呢啲問題咧？係就係、是、好咁，跟住講翻區議會啦。咁啊，區議會之前阿楊宇聲出嚟話咩區選夜繽紛，其實我真係唔好明呢個區選夜繽紛係咩一回事啦。咁但係你咁好心機睇佢啲嘢，我見到你喊啊，你都幾愛佢。有啲掛住佢啊！快啲叫佢翻嚟先啦！你同佢講我掛住你啊！你發信息俾佢啦！你同佢發個信息俾佢，我好掛住你，你快啲。跟住咧，佢會翻嚟咩？你覺得過嚟幫手做亞洲新聞？咁其實一連三日都仲係喺灣仔海濱，我有個 friend 喺嗰度搞嗰個區選夜奔。你都識到好多人。跟住佢話免費飲食啊，總之識嘅人全部免費飲食。咁話曾國偉就下晝去咗現場幫啲攤位嘅人士打氣啊、佈置啊咁樣。其實一連三日，即係因為啱啱長假期，今日都放假啦，咁所以即係都大家都可以 enjoy 嗰個假期，去到呢個夜奔分啦咁樣。咁啊，大師有冇去到夜奔分咧？呢排？你都幾熟嘅，你都見啲新聞，你都幾熟嘅喎。因為我發現你都幾其實都冇睇啲新聞，你自己仲要就噏咗出嚟，你都幾熟啲新聞。咁佢就其實話市民就有率先試玩一啲嘅，即係關乎呢個區議會嘅選舉嘅一啲遊戲啦，了解到區議會選舉同埋完善地區治理嘅情況。我真係冇注意，我真係呢啲咁民間嘅活動，我真係興趣不大嘅，所以我諗到可能好多人民間興趣好大啦，係啦，咁所以。但問題就是區議會怎麼搞，我真的不太明白。很多人參選，我認識的全部人都下去參選，我真的不太明白。因為呢你又不讓那些很多黨去參加，田北辰、啊、那些都 不參加，狄志遠呢那些都不知道參不參加到。 OK， 那然後你又希望呢那個投票率越高越好，但你民建聯者希望投票率越低越好，因為投票率越低的話，他越大機會去選到。咁所以咧，究竟你希望投你到到最後，你希望投票率高啊，定係投票率低咧？咁所以係冇辦法可以能夠搞到嘅。嗯，嚇你依個總言之，呢樣嘢係冇辦法搞到嘅。你唔知希望投票率高定投票率低，因為實際上你已經係禁曬所有嘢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去你攞啲 friend 去參加選，佢哋係咩？好多人、啊。佢哋係咩背景啊？工聯會嗰幾個都識㗎啦，跟住
李子敬旗下嗰啲全部都走曬去算咯。哦，嗰啲話你都識得幾多人喎？嗰啲全部都唔識。咁就係呢啲就梗係呢啲梗係咩啦？但係冇街外人選先，冇街外人選啊嘛。冇啊，全部都係早開噶啦。咁咪係咯？咁你冇街外人選，咁咪點得啊？我想你想去報表，我想去選，選唔選到啊？報名入圍都未有資格啦，係嘛？我就係啲黑超哥有選咯，即係佢又冇黨派，自己新成立咁樣一個破格嘅。但係個問題，佢入咗圍未先？佢提名過咗未先？應該有提名。有冇三個提名先？佢咪應該有提名先可以？所以我覺得話選啊，個個都話選咗選行政長官添啊！我而家已經開始 run 啦。好啊，大家支持大師啊，係咪先？你選到先得，你入到圍先啦，有提名先講啦。我真係好懷疑咯。咁大家拭目以待啦。其實應該都有嘅，我估佢哋有把握先出嚟搞。唔係喎，好多人冇把握都出嚟搞，我諗到。係啊，總言之就都點搞啊？搞夜繽紛，搞呢啲，喂又係嘥錢。喂，你俾多啲人參加，咪多啲民主黨參加咪得咯。係咯，而家都會飛咩？唔通今日仲飛咩？區議會啊嘛。冇錯，好咁啊！跟住之後講翻即係外圍局勢，大家都擔心啦，嗰、那個以巴衝突。咁國泰其實都取消咗一啲班機㗎啦。咁啊，除咗就早前就取消咗呢一個往呢一個特拉維夫航班咧，咁琴日都宣布咗就係去以色列，唔係 sorry， 係啦，去呢、這、一個由取消今日至到今年年底十月三十一號往返香港同埋特拉維夫嘅所有航班嘅。咁國泰就表示咧，而家咧現時能為受影響人士重新去預訂其他往以色列嘅航班非常有限，強烈建議咧仲未啟程嘅人士係接受呢個存款係退額嘅。咁、啊，即係惡化咗。因為特拉維夫都有啲恐怖襲擊，唔係恐怖襲擊，即係有啲火箭彈啊咁樣嗰啲去打，嗰啲打佢即係一開有啲零星嘅。嘅攻擊啦，咁所以都係好危險嘅。咁我諗而且學特拉維夫我唔知道佢幾耐一班啦。但問題就係、是、都從來都管得好嚴嘅，啲人只不過啲人要去以色列嗰啲基督徒啊，咁嗰啲要去嗰啲教徒啊，要去特拉維夫，咁所以會有嗰啲航班。如果我唔明有冇玩嘅地方，即係或者有啲生意傾啦，係咯。嗯。所以要取消啱嘅，咪有一定危險性啦。但如果你去咁，咪轉機咯。嗯，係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去咧，我覺得嗰啲記者比較慘啲啫。即係如果真係要報道咧，其實都要過去現場。記者就你特拉維夫都唔好過分啦。你好多記者本身就係一樣好危險嘅嘢嚟噶啦。係啊，戰地嗰啲啊，尤其是所有戰所有記者都危險噶啦。好，咁跟住之後咧，就係啦，繼續講翻呢個以巴嘅局勢啦。其實就見到即係美國防長。應對呢個局勢升級啦，其實就美國方面就增加咗中東嘅戒備部署啦，咁即係宣布咧就喺呢個中東嘅軍事戒備啦，又包括就區內就部署呢個薩德導彈防禦系統同埋更加多外國者導彈防禦系統，並向更加多美軍發出準備部署命令，以應對伊朗及其代理人近期令到局勢升級嘅行動，包括對駐中東美軍嘅潛在攻擊。伊拉克咧，前日都指西部一處係駐有美軍等多國部隊嘅基地遭到自殺式無人機嘅襲擊嘅。當地一個親伊朗民兵組織就認責啦。美國國務卿布林肯琴日都承認咧，美國方面就見到中東眼下嘅戰爭升級啦嘅可能性啦，佢就將咧歸咎伊朗同埋其代理人喺區內嘅活動。以色列嘅總理咧，內塔尼亞胡咧，琴日就警告咧，如果伊朗支持黎巴嫩真主黨喺以北開闢第二戰線咧，將會面臨程度無法想像嘅以軍去反擊。嗱，第一就係咁樣樣，第一就係其實咧係已經美國係已經幫伊拉克唔係幫以色列打低咗啲真主黨嘅飛彈啦，即係所以曾經是已經喐過手，已經喐過手噶啦。但係我諗真主黨暫時嚟講，佢哋係嗱真主黨同埋以色列打過仗嘅，成日都戰爭過，打過幾鑊嘅。以色列喺如果喺黎巴嫩嘅戰局之中係佔唔到便宜嘅。即係你係佔到便宜，你係打低咗對方。不過佢都打逼打退過多次。你個計戰損咧，計所有嘢，你再計埋咧，你哋用咁強力嘅兵器去打佢啊，咁計埋曬所有嘅嘢，佢其實以色列係冇
冇特別優勢。咁但係問題就係你警告都冇用嘅，人你又唔係話如果你唔喐手，我就唔打你。而家係假如你俾你搞掂啦 ，KO 咗哈馬斯之後，真主黨會仲大鑊。個問題就係你講嚟講，你恐嚇有乜用啊？即係你打緊，你打緊佢。而家你叫我唔好出手，你唔好喐手。但係唔係我唔喐手，你打完佢之後你要打緊我噶嘛？即係呢個就係、美國打俄羅斯，打俄羅斯係叫中國唔喐手，但問題是中國會知道你打得俄羅斯，下個目標就對付我噶啦嘛？你當我傻噶？你當我戇居嘅係咪先？個問題就係呢度咯。我嘅知道，如果打你，你一定面熟噶啦，面前所未有報復。不過問題就是我唔打你，你都打我噶啦，係咪啊？如果你打低我嘅話，早打得低我，你打低咗我啦，係咪啊？使唔使等到今時今日你當真主黨戇居嘅咩？即係啲邏輯問題嚟噶嘛，係咯。咁但係問題即係呢度就好多方面講嘅。我哋仲有冇第啲新聞？譬如話係倫敦示威啊，咁我哋有冇講嘅？倫敦示威冇喎，係嘛？就反而講翻中非，即係你講曬所有咩嘅，我先至大概。你冇你已經冇。冇咗嗰個咩噶啦嘛，你已經冇咗嗰個講完曬所有以色列噶啦嘛，係咪？差唔多啦，係嘛，係嘛，即係冇第啲以色列噶嘛，係嘛，啱唔啱啊？冇。就你講係倫敦，你想倫係啦係啦，我睇下先。OK， 咁我哋專注講翻。係啦，咁就係喺倫敦就10万人就上街遊行。哦，支持巴勒斯坦係。係啦，咁 OK， 咁所以就係成個局勢其實咧就應該就一路喺度惡化緊噶啦嚇。但係咧係我講講成個大勢啦。個大勢又會發生幾個問題係非常之嚴重啊。第一個問題就係伊朗、伊拉克、沙特阿拉伯、埃及。一起去圍攻以色列，點解咧？其實很重要的一個原因就是你呢個時候，你如果不打，你其實你要爭取民心。你不打的話咧，第一唔係啲人民會反，除了人民反對你之外咧，俾啲人民覺得你冇料到啊！乜你唔敢噶？即係你射手啦，係即係話等於當初嘅時候，蔣介石政權，蔣介石政權同毛澤東政權，大家都話你要反日。其實反唔反日，咪蔣介石到最後佢，你一唔反日嘅時候咧，你其實你就會變咗，你係冇咗嗰個合法性喺度，你冇咗個政權合法性喺度。即係話，如果你原來你唔敢打以色列，原來廢㗎。即係埃及同約旦亦都咁嘅問題，因為佢哋其實啲人係非常之反以嘅，但問題就係你自己你就已經卸咗啦。咁而家你政權不穩嘅時候，你如果對以色列示弱嘅話咧，你唔資助你兄弟嘅話咧，你會係影響到。好多嘢，你影響到自己政權不穩。而我倫敦十萬人，或者係所有呢啲人咧，或者而家紐約咁出嚟咧，我呢、這個我觀察得到咧，我認為有一個好嚴重、好嚴重嘅問題喺度。即係當睇我嚟講係唔嚴重啦，喺我嚟講話你講你成日講 Kels 咩係咪先啊？我又唔會開心咗，又唔會 I couldn't care less。即係問題就係講 Kels 咩？但問題就係睇到一個問題，點解會咁多人支持巴勒斯坦？真係左膠？真係？我覺得是可能是他們是反猶，即暗裡是反猶，即我們都懂得猶太人的陰謀，鬼佬不會不懂得說，即猶太人控制了整個社會，整個以色列，整個美國，整個什麼大家，但是你實際上你是不敢反猶的，因為反猶的話 你會很大鑊，實際上這裡 你會面對矛盾很大鑊，即是說他聲援巴勒斯坦你沒事，反猶是有事的，所以呢到最後呢現在這個我覺得是有些反猶太的意味，即是說我覺得他們不是反以色列，以色列關有 Kels 咩咁遠？係暗中反猶。有機會喎。係嘛？係暗中係佢反猶太主義，因為鬼佬一路都殺。尤其是而家你覺得美國俾猶太控制咗，俾猶太佬控制咗，而家美國而家即係大家有眼得睇，俾猶太控制咗，而且咧成個猶太控制咗呢個世界上嘅金融啊，所有嘅嘢。咁大家因為好多呢啲個報導，英文嘅相關報導，我哋都會睇到。咁所以佢哋乘機呢一個係蛇，所以如果係反猶嘅話咧，就成件事會爆發得好緊要。即係已經唔係一個以巴問題，亦都唔係一個伊斯蘭同埋猶太嘅問題，而係。伊斯蘭加埋西方嘅傳統勢力對猶太嘅一個反撲啦。
我認為有可能有咁嘅可能性。如果唔係，唔會倫敦爆到十萬咁大鑊。OK。好全面啊！即系大師都講得好全面，大家就要明白。可能有啲人都睇唔到呢個 point 嘅，即係都我冇人睇到過咯。係咯，好咁跟住之後，係啦，好快講埋其他啦。跟住之後就講下中國同埋菲律賓嘅情況啦。咁之前其實中國同菲律賓都曾經有多次咧喺個海上面有啲爭拗啦，咁就係講啲船互相去碰撞嘅。咁啊，中國同菲律賓船隻兩個星期多來咧，第二度喺有主權爭議嘅南海仁愛礁對峙，並且發生擦撞事件啦。咁網上好多條影片都可以睇到，咁啊，即係啲船就有少少拼嚟碰撞咁樣啦。咁中方就表示咧，菲律賓兩艘嘅運輸船同埋兩艘嘅海警船清晨就闖入呢一個仁愛礁嘅鄰近海域，向呢個仁愛礁非法坐灘嘅軍艦咧，係運送違規建築物資。咁中國海警其實即係有勸喻㗎嚇，即係佢曾經有講過叫佢哋離開。咁啊，依法咧對呢個依法咧就對菲律賓搭載違規建材嘅船隻就採取管制措施啦，對菲律賓方面咧運送食品等必要嘅生活物資咧作出臨時性嘅特殊安排，現場嘅操作合理合法，同埋專業有規範嘅。咁啊期間咧菲律賓方面咧就補給船無視呢個中方嘅嚴重警告啦，以不安全、不專業、危險嘅方式，故意係即係想穿越呢個中方正在執行嘅海警艦，導致輕微嘅碰撞嘅。咁佢當然係要係不安全、不危險方式啦。如果唔係實際，如果唔係實際上就應該係做唔到嗰、那個。佢因為支援唔到佢對嗰啲友好嘅，咁就係嗰個叫做係應該中非之後菲律賓就覺得係喂咁呢個我友好，我哋應該係咁樣做噶嘛，我哋應該係我呢度係我地方嚟，咁你中國做乜咁搞？所以呢個世界就係、是、總言之呢個地方大家永遠都係有一啲主權爭拗啦。嗯，主權爭拗，領海主權爭拗啦。咁所以永遠解釋唔通嘅。咁但係南海行為倡議好似係未通過嘅。係南海，據我所知係啊，應該據我所知應該未通過。南海即係你講咗啫，但係問題唔係我同意咗嘛。係，我同你講分手，使唔使你同意啊？唔知啊，即系呢啲人就但系呢、這个唔系你同我讲分手，你唔使同意。系，但系你同我讲一齐嘅话，要同意咯。都系嘅，都系冇错。即系大家要划清界线啊！呢、這、一个南海嗰个问题系啦。咁跟住之后咧，最后讲埋啦，就系呢一个葡萄酒啦。中国商务部22号宣布中国同奥地利亚咧就呢个葡萄酒封塔等世贸争端进行友好协商，并且达成妥协解决嘅共识。同日咧，奥地利亚嘅总政府奥大利亚总理府咧就证实咧，阿尔巴尼斯咧总理就会喺11月4号至7号咧系访问中国嘅。我想是这样讲啦，其实最初的时候因为澳洲的问题啦，咁所以中国就禁运佢啦，咁所以政治问题，咁禁运，咁禁止，咁佢搞佢唔禁佢嘅时候就唔系用正式嘅话，哎呀我禁你因为政治问题，佢一定即系话对你又唔啱规格啊，咁样嗰啲所有嘢，咁而家终于都搞掂咗啦，咁于是乎就系咩啦？於是乎就搞，即係完全政治問題。咁而家政治鬆咗，咁咪解決下咯。咁因為中國係澳洲最大嘅貿易夥伴啦，咁就係、是、咁就係佔咗澳洲嘅一個出口嘅1/3嘅。而且中國買佢啲買佢好多產品資源啊、食物啊、龍蝦啊、葡萄酒啊，我都買好多。咁所以而家只不過變翻正常嘢啦。嗯，好。咁我哋今日嘅亞洲新聞去做咁多先啦。好啦，多謝大家，拜拜。